歡迎各位嚟到 Python 嘅虛擬貨幣程式交易課程啊！咁呢一個嘅短片呢，會希望教大家呢係點樣去安裝一啲嘅 package， 同埋呢我哋會介紹一啲比較常用嘅 package 嘅。咁其實睇咗 Python Fundamental 嗰條片之後呢，相信大家都對一啲嘅基本嘅 package， 例如係 NumPy 啊、Pandas 啊，有咗一啲基本嘅認知。咁今日咧會教大家咧具體嘅一啲安裝嘅方法，點樣裝最好啦，用咩裝最好啦，同埋咧會介紹多一啲額外嘅 package， 咁咧方便大家咧之後去做 program trading 嘅時候咧都可以用到嘅。咁其實咧安裝呢一啲嘅 package 咧，主要係有兩種方法。咁第一種咧就係會喺個 prompt 嗰度裝嘅。咁 prompt 嚟講咧，可以點樣去用呢？咁就係當大家咧，如果係裝咗 Anaconda 之後咧，咁就可以喺你部電腦嗰度 search Anaconda prompt。咁個做法咧，其實就喺個電腦嗰度就打返 ANA。咁其實咧已經會見到一系列嘅 Anaconda 嘅一啲軟件。咁可以喺應用程式下邊第一個嘅軟件 Anaconda Prompt Anaconda Free 呢度撳入去，咁就會成功開咗一個 Anaconda 嘅 prompt 出嚟。咁呢個 prompt 咧其實就有啲似 Linux 嘅 command line 嘅。咁各位就可以打一啲 command 落去做到一啲指令。咁就例如係安裝 package 啊，或者係自動化一啲簡單嘅電腦嘅操作，咁都得嘅。咁第一種方法啦，就係喺呢個 prompt 入邊咧，去打一個嘅 command， 咁去裝一啲 package。咁要打嘅咧就係 pip install， 然後加一個 package 嘅名，例如係 NumPy， 咁就可以噶啦。咁呢一個咧係最基本嘅安裝 package 嘅方法。pip 然後空格 install， 然後空格再加上咧嗰個 package 嘅名。咁但係咧呢一種嘅方法咧喺使用之前咧有一點咧係非常之重要，就係咧我哋裝 package 其實係用緊 pip 呢一個軟件幫我哋裝唔同嘅 package。咁所以咧喺每一次安裝 package 之前咧，其實最好就係去 update 一下 pip 呢一個軟件。咁究竟點樣去 update pip 呢一個嘅軟件呢？咁就非常之簡單，都係用翻 pip install。咁但係咧，今次咧我哋加上一個嘅 dash， 然後大加 U， 意思係 update 咁解。咁呢一個咧其實係 pip 嘅一啲嘅 option， 一啲嘅選項。咁就係打一個 dash， 然後一個大加嘅英文字母咧，咁就代表咗嗰個選項。而呢一個大加 U 咧就係 update 咁解，意思咧就係之後我哋係想 update。即係更新一啲嘅軟件或者 package 嘅。咁打完呢一個 pip 空格 install 空格，然後 dash u 之後呢，就再隔多一個空格，然後就打返呢我哋要 update 嘅 package 或者軟件嘅名。咁呢一度呢，就係 pip。咁所以呢，呢一句嘢呢，呢一個 command 呢已經係打完嘅啦。咁我哋只要撳一撳呢個 enter 呢。基本上咧，你會見到個程式其實就幫我哋咧去 update 咗 pip 呢一個軟件嘅。咁不過啦，我呢一度其實已經係 update 咗，咁所以你見到冇乜嘢需要 run。咁但係喺你哋部電腦嗰度咧，可能就會多啲嘅程序係要處理嘅。好啦，咁 update 咗 pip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 command line 呢一度咧去安裝我哋要嘅 package。咁例如咧，我哋想安裝 NumPy 嘅話咧，一樣都可以打返 pip install， 然後 dash u NumPy。咁其實咧 dash u 咧打咗落去之後咧，成句嘅意思咧係當然會 update 你現有嘅 NumPy package 啦。咁但係同時咧，就係你咁樣打完之後咧，如果你個電腦你個 environment 係冇 NumPy 呢一個 package 咧，其實佢都可以幫你自動裝到嘅。咁所以咧，呢一句嘢，呢一個咁樣嘅
語法嘅 command 咧，其實就幫到你去裝你冇嘅 NumPy，或者如果你有 NumPy 啦，佢就可以幫你更新。咁所以咧，一般嚟講，我都會係用呢一個 combo 咧去安裝一啲軟件或者去更新佢哋嘅。咁我哋就可以執行呢一個 command 啦。咁由於咧我已經係 update 咗 NumPy 啦，咁所以咧都係成功咁樣安裝或者係更新咗呢一個 NumPy 嘅。咁我哋試一試另外一個嘅 package 啦，試下我電腦冇嘅 package 啦。咁就不如試一試呢一個嘅 request 嘅 package。嗱，咁 request 嘅 package 咧，其實係一個 web scraping 好出名嘅 package。咁係幫我哋咧 download 咗成個網頁嘅 HTML 嘅一啲資料落嚟嘅。咁我哋照打啦。都係 pip install， 然後 -u， 今次就打 request， 咁我哋撳 enter， 咁你見到啦，多咗好多程序去運行嘅，咁然後呢，最後啦，嗰一個嘅 command line 都會顯示你係成功咁樣去裝咗 request 最新個版本嘅 package， 咁所以呢，喺 command line 去安裝 package 嘅方法呢，就係咁簡單。然後另外一個安裝 package 嘅方法嗱，其實呢就會係喺呢一個 Jupyter Notebook 或者係你嘅 Python console 入邊啊，去都係用翻 pip install 嘅方法嘅。咁但係呢，不論係 Jupyter Notebook 或者 Python console 呢，其實都要呢係喺 pip install， 然後-u NumPy 或者係 Pandas 之前呢，係加一個感嘆號，提示翻個 Jupyter Notebook 或者個 Python console， 我哋係做緊呢啲 command line 獨有嘅動作嘅。咁所以呢，例如我係喺 Jupyter Notebook 呢一度去 install 呢一個 Pandas， 咁我哋去 run 呢一個 cell 嘅時候呢。咁你見到我哋 run 啦，咁基本上呢，因為我部電腦呢都已經係 update 咗 Pandas， 咁所以呢，你會見到啦，運行完之後，其實呢，佢都會提示我哋 requirement already satisfied， 然後呢已經係裝咗一個最 update 嘅 Pandas 軟件嘅。咁所以就呢度教咗大家兩個安裝 package 嘅方法。咁個人覺得呢，就係呢一個 command line 嘅方法會比較好，因為呢，如果喺 command line 入邊呢，佢需要你去做一啲選擇，例如係撳一啲 yes or no 啊，或者揀一啲嘢嘅時候呢，喺呢一個 Python console 或者 Jupyter Notebook 呢，係會比較難去操作嘅，而呢，喺呢一個 prompt 入邊呢，係會比較容易嘅。咁所以建議大家都係用翻 prompt去做嘅。咁介紹完安裝 package 嘅方法之後呢，就會想簡介多少少一啲比較常用嘅 Python package。咁 NumPy、Pandas 呢一啲呢，大家都應該熟悉㗎啦。NumPy 呢，就主要係處理一啲矩陣，即係 matrix 或者一個 table 一個表列嘅數據嘅時候呢，會好常用嘅一個 package。咁佢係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啊、method 啊，去幫我哋呢快脆啲去完成一啲計算嘅。然後啦 Pandas 亦都非常出名。咁其實 Pandas 呢，佢係會有一個數據結構係叫做 data frame 嘅。咁呢個 data frame 呢，非常之好用。咁除咗可以做到 NumPy 處理到嘅一啲矩陣嘅操作之外呢，咁亦都係可以呢，就令到大家可以喺 Pandas 入邊呢，係好似處理 Excel 咁樣去處理一啲表列嘅數據。咁或者呢，如果你想將 data frame 係成個 column 或者成個 row 咁樣去計一啲數呢，咁用 Pandas data frame 呢都會相當方便。之後啦就係 Matplotlib。咁其實呢一個嘅 package 呢，會係一啲用 Python 嘅人好常用，一個比較 low level 啲，可以多啲 flexibility， 多啲嘅彈性去俾自己呢去畫圖嘅工具嚟嘅。
基本上呢一個嘅 package 就係幫大家咧去畫圖，畫啲咩圖呢？就係畫一啲 NumPy 或者係 Pandas 嘅圖，係尤其出色或者方便嘅。咁佢嗰個自由度非常之高啦，即係你可以校顏色啊，校畫唔同嘅圖啊，例如畫一啲嘅 bar chart，畫一啲 scatter diagram， 畫一啲 line chart 咁都得嘅。然後啦，就會係一個比較再 fancy 啲、再進階啲嘅畫圖工具，就叫做 Seaborn。咁其實咧 Seaborn 呢一個 package 咧，主要咧都係用嚟畫圖，但係咧佢係畫到一啲專係攞嚟顯示一啲統計量嘅圖嘅。咁例如你見到 boxing 呢一個 histogram diagram 啦，或者一啲靚啲嘅 scatter diagram， 然後咧係有埋條線喺上面嘅。咁或者係一啲比較多維度嘅圖，咁咧呢一個 Seaborn 都係可以輕鬆畫得到嘅。基本上一兩行嘅曲咧，已經係可以 show 到一啲好靚嘅圖出嚟嘅。跟住啦，就係 SciPy。咁其實咧 SciPy 咧係一個嘅 scientific 嘅計算工具。咁我主要嘅用途咧就未必係咁 scientific，即係計啲天文學啊 physics 嘅數，我就唔係咁用嘅。反而咧係佢入邊有啲 function 係攞嚟做 optimization，會好快。或者咧我哋唔需要自己去打得咁辛苦去執行一啲程式嘅。咁 SciPy 咧全部可以為我哋做晒。然後啦就會介紹呢一個 Scikit-learn。咁呢一個 package 咧最出名咧就係用嚟做一啲唔同嘅 machine learning 嘅工序，例如係 classification 啦、clustering 啦，或者行 regression 嘅。咁 Scikit-learn 咧亦都係可以用嚟做一啲更加進階嘅 machine learning 操作。咁啊，例如一啲多維度嘅 clustering 啦，幫我哋去 validate 或者去選擇用啲咩 machine learning 嘅模型啦，又或者係做一啲 data cleaning 去俯瞰一啲數據，咁都得嘅。咁啊，大家如果諗策略嘅時候用到 machine learning， 都可以考慮用 Scikit-learn。之後啦，就會係啱啱提到嘅 request package。咁其實 request package 咧就係一個幫我哋自動化 download 網頁資訊嘅一個 package。咁佢咧係可以取代咗好多人手去 download HTML 嘅工序嘅。咁最後啦，就會係一個幫我哋咧喺 download 完 HTML 檔，幫我哋去處理或者抽取呢一啲 HTML 檔有用嘅資訊嘅一個 package。個名咧就叫做 Beautiful Soup。咁其實 Beautiful Soup 咧，佢會係一個幫我哋去處理數據嘅 package， 尤其係處理網頁數據啦。咁呢一個嘅學名咧係叫做 parsing 嘅。parsing 咁咧，佢係可以幫我哋咧抽取一啲唔同 HTML tag 嘅資料啦，或者數字嘅。咁例如大家如果想係 download 咗當係 A stock 嘅網頁，咁我哋係想抽取 A stock 可能今日恒指個價、今日 IV 嘅數據，咁可以咧就透過 Beautiful Soup 嘅一啲 method 幫我哋咧好快打一兩行曲就做到噶啦。咁咧呢條片咧亦都完結咗啦。咁呢條片咧就介紹咗呢一個 package 嘅安裝方法啦，同埋唔同一啲比較常用嘅 package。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